今日咧諗住用宜家家私買嘅呢一種廚房抹布啦，英文係 tea towel， 咁咧就係製作一個速成布袋嘅。首先我哋剪開呢條一份嘅廚房布咧，係有4塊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每一塊喺香港售賣嘅呢啲布藝產品咧，都會有個咁樣嘅衣物標籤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寫住 Made in India， 即係印度製造嘅。咁佢呢一個咧係瑞典嘅宜家家私嘅呢個品牌啦。咁另外佢係乜嘢嘅物料製造嘅咧？我哋喺背面呢度睇到啦。背面呢度睇到就係100% 嘅 cotton， 即係100% 嘅棉啦。棉咧就係一種天然嘅植物纖維，佢可以吸水力好強啦，而且耐熱啦，堅韌耐用啦。咁咧我哋可以用熱水洗佢啊，或者用高溫嘅燙斗燙佢都可以喎。所以你見到呢度有呢一個符號係3點火嘅燙斗啦，咁亦都可以擺落洗衣機嗰度洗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布袋咧要製作嘅時候，我哋睇下先。嗱，呢度有一個製成品啦，呢個製成品咧係有一個束繩嘅位置嘅喎。咁束繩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今日就係會做咗先啦。就係我哋見到有呢個衣物標籤嘅嗰邊咧，就係背面嚟嘅。你見到背面呢度咧都好靚嘅喎，接咗條邊，車咗條線喺度，咁就唔會散口啦。我哋咧就係首先將呢一個牌擰到去我哋嘅右下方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呢個左上方開始啦，就可以接呢一個邊啦。接大概咧就係可以擺得落2隻手指咁闊啦，即係接向呢個背面嘅位置。咁但係點樣可以暫時固定佢咧？咁我哋縫紉盒嗰度咧就有盒大頭針。大頭針裏邊咧可以首先攞咗4支出嚟先。咁我哋用大頭針嘅時候咧，就係要落同上都喺呢個接口上邊嘅喎。嗱，咁我哋既然呢塊布係有啲線條喺度啦，我哋可以跟翻住呢個線條接到佢平均嘅粗幼嘅。呢度大概就係話可以攝得落2隻手指啦。咁我哋陣間咧整完個袋就可以方便咧能夠穿到繩落去啦。嗱，咁我用大頭針嘅方法係落垂直吉落去，跟住上翻嚟。其實呢個動作咧，陣間我哋學到嘅走針布咧，都係咁樣嘅縫紉方法嘅。我哋拎起塊布落上，咁樣接好之後咧，檢查一下而家係一條直線嚟嘅，咁同埋咧亦都係均等嘅闊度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準備縫紉啦喎。嗱，我哋首先係揀一支嘅縫紉針啦，個針窿係唔需要太大嘅。因為如果針窿太大，支針太粗咧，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吉落去塊布嘅時候困難啦，留低個窿亦都好大啦。嗱，為咗令大家明顯啲睇到我縫嘅針布咧，我就用黑色嘅線啦。我哋條線咧最緊要係剪齊咗個口，剪齊咗之後咧就可以穿落呢個針窿嗰度啦。穿咗落去之後咧就拉出嚟，一路拉到係長過我哋要縫嘅呢條邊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一次過縫咗佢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先剪斷佢，剪斷咗嘅時候咧，喺呢個線尾可以打個裂啦。打裂嘅方法可以係用個手指翹個棘喺度，跟住捽埋佢，捽埋一堆咁樣拉，就已經打咗個裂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打咗個裂喺度啦。除咗咁樣嘅打裂方法咧，我哋仲可以將呢條線尾，我哋想喺線尾呢度打裂啊嘛，想喺線尾呢度打裂，我哋就將個線尾擺喺個針頭度，翹起碼3下，撳住晒呢啲圈拉出嚟，咁最後亦都會打咗一個裂喺嗰條線嘅底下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由右邊右上角呢度開始咯喎，我吉落去上翻嚟。咁樣就係首先棘住咗呢個裂喺度啦。咁因為一開始嘅地方我哋因為唔夠實淨啦，所以我哋亂多一針。咁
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叫做一個小回針啦。如果條線唔順咧，你可以掃一掃翻順去嘅，因為始終棉線咧都係唔係話好順滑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做多一針添，都係好似頭先吉大頭針嘅方法啦，一落一上。好啦，嗱，一棘實咗條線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縫咯喎，落上拉。咁呢度咧，如果支大頭針阻住我哋咧，都可以掹走佢嘅。繼續可以跟住呢條黑線啦，落上拉。咁如果開始熟習咗呢個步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多幾針落上落上，咁更加可以幫助你係直線咁樣連呢條個針部嘅落上落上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走針步啦。如果縫到已經冇線咯，得翻咁少咯喎，有支針咁長啦呢個線。咁假設我已經連到尾啦，咁我咧想打個裂嘅，我就將呢支針擺喺我想打裂嘅地方，跟住用黐住塊布嘅呢條線翹落個針嗰度，然之後拉出嚟，咁就可以打咗個裂啦。如果覺得打得唔夠實喎個裂，咁你同樣可以喺呢度做幾個小回針，咁亦都可以代替咗打裂啦。咁跟住就可以剪斷佢啦。咁如果條線唔夠長嘅，你就另外再穿個針，再繼續縫咯喎。嗱，咁另外一個協助我哋穿針嘅工具咧，就係呢一個咁樣嘅鐵片，有個鐵片有條鋼線啦。咁咧呢個就係叫做穿針器嘅。咁有時有啲穿針器如果夾埋咗咧，冇咗呢個鐵線窿咧，就比較難用啲嘅。咁我哋咧可以用翻有呢個鐵線窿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將呢個硬嘅鐵線咧穿落呢個針窿度先。好啦，穿咗落去呢個針窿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將個線穿落呢個咁大嘅窿嗰度啦。穿落呢個咁大嘅窿嗰度，跟住就可以拉出嚟。咁呢個穿針器就係咁樣用啦。咁我哋又再穿過一條線，跟住咧對接咗呢條線就係雙線啦，叫做剪咗個線去。咁呢度兩個線尾，咁又重溫翻頭先話打結嗰個動作咯喎。呢兩個線尾，我哋咧喺個手指度翹一個棘，之後捽埋佢，捽對翹埋堆之後打個裂。如果一次唔得咧，捽多次，捽到佢有一堆嘅圈，咁啊拉啦喎。好啦，嗱，咁而家打咗個裂啦。咁另一個方法打裂又再重溫一下，就係將呢條線尾垂翻落個針頭嗰度，拎住翹，跟住拉。咁呢個咧都值得係練習一下嘅呢個打裂嘅方法。咁我哋又繼續縫咯喎。落上，好啦，我哋咧要盡量都係連到一個直線，同埋每一個針布咧唔可以太長嘅喎，咁應該係短過半厘米嘅每一針。幾多係1厘米啊？你縫人盒呢度都有把間尺嘅。嗱，你睇下1厘米就係咁多嘅啫，我係半厘米左右嘅每一針，即係每一個針布係大概半厘米，甚至乎咧係3至4個毫米。咁當我哋縫完呢條邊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好似呢一個咁樣啦，一路縫好晒啦。其實盡量最好係貼近下邊呢個接痕嘅，咁我哋就有一個管套，到時可以穿繩啦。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仲可以我哋可以加一啲裝飾落去嘅喎，就係咧用一張紙畫咗你想要嘅形狀，跟住咧就沿住呢個紙樣啦，就剪呢塊不織布出嚟。不織布嘅好處就係佢唔散口啦，唔使話接咗個邊啊咁樣，即係咁樣掹佢唔會散開，就為之唔散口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塊嘅不織布咧，就擺落我哋個袋個位置，然之後同樣用頭先走針布嘅方法咧縫咗落去啦。
咁我哋第一堂咧就係首先做咗呢一個接邊啦，同埋咧呢個裝飾先嘅。